雞蛋仔中文教室之輕鬆學漢字 by Egpuff Cantonese。 輕鬆學漢字第2課輔助故事3隻喵喵。從前喺一座山度住咗1、2、3隻小貓。呢3隻小貓，佢哋個名叫大喵喵、二喵喵同埋小喵喵。大喵喵同佢個名一樣，都生得又高又大，所以二喵喵同埋小喵喵都好聽佢話。呢3隻小貓嘅屋企前面有塊田，大喵喵、二喵喵同埋小喵喵每日都會去田裏面工作㗎。但係呢排喺田裏面生咗好多野草啊！於是3隻小貓決定用刀切走啲野草。點知呢棵野草真係好頑強啊！無論大喵喵點樣用刀去切去，都切唔走啊！所以大喵喵、二喵喵同埋小喵喵一齊合力掹走嗰棵野草。3隻喵喵一齊數1、2、3，佢哋喺田度掹到一個好大嘅西瓜出嚟啊！3隻喵喵決定用刀切開呢個大西瓜，然後將呢個西瓜分成1、2、3份啊！哇！呢個西瓜真係又大又甜啊！3隻喵喵都食得好開心。下回預告第3課仲有新嘅生字，敬請留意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哋雞蛋仔中文教室嘅影片嘅話呢，記得喺 Facebook 嗰度呢留意我哋嘅專頁啦。我哋亦都會喺專頁呢度分享一啲工作紙同埋一啲教材。另外喺 YouTube 呢度呢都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下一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